加質嘅嘢呢，離唔開㗎，佢係離唔開㗎喎。係啊，佢質嘅嘢佢離唔開㗎喎，係咪先？佢質嘅嘢呢，佢離。我哋返到鄉下，哎呀，你有冇知道買咩俾老人家嘅？低咗咯，老人家唔捨得使唔捨得用㗎，你俾咗幾多嚿水佢都唔捨得使唔捨得用嘅。你兌真樟木油俾佢，兌真樟木油俾佢啊！老人家爽架婆來爽架姨來啊，因為佢有得用有得質，一斤裝呢，拍一斤送一斤嘅，一斤裝有5斤嘅，送禮就送健康個。有時候我哋返到鄉下，阿爺、阿嫲、阿公、阿婆、老豆老母啊，姨媽姑姐三姑六婆啊，兌真樟木油俾佢，個爽架婆來爽架姨來喎。你話咪先？佢有得用有得質啊！佢質嗰時，佢需要用嗰時呢，佢幾時都記起你。啊！呢真嘢，我個女買嘅，我個孫買嘅，我個女婿買嘅，我個仔買嘅。斤裝呢，你收到有2斤，佢5斤㗎。5斤，你可以送俾5個老人家，5個老人家有得使，5個老人家有得用。5個老人家有使，5個老人家有得用㗎喎，你可以放心用，放心質喎。我相信你用咗呢，嗱，你會好鍾意，你會好滿意。我哋做嘅品質，做嘅回頭客，品質留人心㗎，你話係咪先？呀，嗰樣嘢話冇啱使，你樣樣都冇啱使嘅，你就用樟木油。人呢，佢就好奇怪。你呢樣冇啱，嗰樣冇啱，佢係樟木油啱你個，係樟木油啱你使，係樟木油啱你用個，佢唔出奇嘅喎，佢唔係話你貴嘢就好使，亦都唔係話你平嘢就唔好使，佢要啱你，啱你就叫做好使，啱你就叫做好用，佢同平貴冇關係嘅喎。你睇下有啲人佢買啲嘢幾係貴啊，質地係合合，冇啱使。你兌真樟木油摸摸佢搓搓佢，佢反而啱使，係咪先？樟木油佢就講純嘅，佢個純度呢去到99加個，係講純嘅。用過樟木油啲人呢，好醒㗎。佢聞味道聞得出啊，係咪我哋以前細個用啲咁嘅味道啊？佢聞得出㗎。呢個樟木油呢係細葉樟木油，細葉樟木油呢係我哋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嘅。有好多人呢，佢就知道係樟木油，其實佢有大葉有細葉㗎，佢有分㗎。只不過好多人忽略唔同你講啊，大葉樟木油呢啲叫樟木油。細葉樟木油呢，佢能量好講㗎，你哋個個都啊，你可以問下度娘㗎，問度娘啊。阿清遠個大頭位，身痕就兌真樟木油返屋企質質啊，知道嗎？嗱，大頭位呢啲咁嘅，你可以質質佢啊，嗱，知道嗎？呢度啊。你身痕身癢拗嘅，你都可以用佢，知道嗎？呢度唔開心唔掂水啊，你可以用佢。頭耷耷玩手機玩電腦嘅，嗱，成日頭耷耷嗰啲人啊，你唔覺意扭親擰親嘅，你可以用佢。你樟木油摸上去呢，好明顯㗎，佢唔係話靠你吹水㗎。如果係靠你吹水呢，你吹到天花龍鳳，你攞咗返屋企，
你一樣會退貨，係咪先？10個人有6個人，10個人有6個人退貨，蝕到媽都冇認得啊！你鍾意我，堅定。